足夠同我傾偈。我部電腦唔好快啫嘛，M4啫嘛咁樣，M4嘅啫，唔好快嘅啫，就夠行一啲叫7B 嘅 model 或者14B 嘅 model 啦。跟住我好得意，我琴日即係又同金沙個 top manager 傾偈。唉，你搞完我哋個 top 咧，你知唔知最大受惠係咩啊？對面 Apple 啊，同我講啊，個個落嚟買電腦啊而家。大家覺唔覺真空期啊？過去幾年6、7年前，大家唔覺得自己需要 upgrade 部電腦㗎？我上網知唔知要部電腦做咩啫？手機都得啦。而家 AI 嘅時代，你想個 AI 擺喺你部電腦度，你要夠快去處理 Photoshop，要夠快處理一啲 local 嘅運算，你係永遠都唔夠快。OK， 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好大嘅 topic 啦。將來有機會再同大家傾。好，咁我哋都睇下啦，仲有啲咩會發生？咦，都 OK 喎，佢幫你做埋個 visual 添喎，即係唔同顏色啊，所以佢成個 design 嘅 tone and manner 咧，佢都用緊一啲橙色啊、深灰色啊、白色啊咁樣去做。咁亦都有啊 share 啦，喂，大家成日講緊網紅，喂，原來有我 IG 小紅書，跟住 YouTube、WhatsApp， 咁我又講啲值錢嘅嘢俾大家先。大家都愛標完形象，我哋係要宣傳啦。宣傳有兩嘢，第一，我哋做好個 content。跟住你喺社交媒體發放，但係大家我相信都有好多人初幫，有冇人係一個即係我相信有人係 KOL 啊，已經好多 fans， 但係好多都未有啦。咁發覺個問題咧就係、我擺出去冇人睇嘅，得幾廿個 view、100個 view、200個 view 咁樣，即係300個 view 唔係太多係咪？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咧，其實有個好簡單嘅運算方式嘅啫。假設你一條片得500個 view， 唔緊要㗎，你500個 view 咧。你每日都出500個 view 咧，或者 source 咧，即係一啲短視頻咧，咁咧跟住咧，你連續出30日咧，30乘5就500幾多啊？15,000嘅咯喎，唔緊要㗎，你做一次，你擺喺10個平台度，10乘15幾多啊？10萬，你夠勤力嘅話，就算每條片我哋叫 organic reach 都係得500咧，其實你係會有15萬，夠勤力就得啦。佢都係 reach 緊唔同 target 嘅，因為而家個運算法咧，而家嗰個數據帶動咧係好高嘅，所以你哋唔好灰心。仲有一個即係有好多獻身，因為本身我唔係一個網紅，我係一路以嚟都係幫一啲公司啊，或者幫一啲網紅啊做後期策劃啊、artist 啊處理啊咁樣。咁有幾人有緊要嘅，我成日講緊我出咗條片兩條片好灰心，收嚟幾少咧？而家因為 IG 咧個 CEO 咧每個星期咧都 post 嘅。每個星期都 update 咧，佢而家個運算個演算法係點樣嘅？咁我可以同大家講一樣嘢係咩咧？上幾個星期㗎咋，佢係需要15日至20日，你哋相同嘅 content 嘅嘢去定位你哋個 personal branding， 從而去派俾人嘅。咁所以咧係好重要㗎，你係要持續，你唔可以出幾條片就放棄㗎，至少要有10零20條㗎，走唔甩㗎。OK， 好，咁即係我哋又繼續講下其他嘢啦。咁內裏咧，咁呢份嘢我相信都已經可以用啦。嗱，不如我哋 take 個 break 啦，好唔好？我哋 take 個5分鐘嘅 break 去個洗手間啊，各方面咧，跟住我哋翻嚟繼續啦。因為咧，如果唔係我應該會斷咗條氣，好嘛？俾5分鐘我，好唔好？俾5分鐘大家去洗手間先。出嚟㗎。咁我因為我得翻30分鐘嘅能量嘅啫，30分鐘就冇晒能量嘅之後。咁希望大家可以，我哋就位陣間完咗，我哋繼續傾偈啊，傾多陣繼續，係啦。係啊，仲有半個鐘啫，大家。AI 嘅時代咧，每1分鐘都好貴㗎，因為咧1個鐘頭你要做可以做好多嘢，你1個鐘頭唔做咧，你乜都做唔到。係，同埋咩咧？我即係都分享少少向大家就座下嘅時間，就係咧好明顯咧感受到咧係你只要相信你自己，相信你自己咧係可以做得到咧，其實係真係可以做得到。以前你都仲有藉口話我唔識 IT， 我唔識聽，係咪？AI 啲嘢咁深，我唔明㗎啦。我想問頭先我講嗰1個鐘頭有冇唔明嘅嘢？都有，一定有，20%、30%、
如果超過半唔明嘅話，可唔可以舉手？仲有嘅，好嗱，呢啲通常係咩咧？就係想我講第二個 course，所以我講一堂。我知啊，我試過係咁樣㗎。你講多兩次啦，係啊，我唔明啊。OK， 其實咧真係好唔係太難理解。係咩咧？就係話你只要相信自己做得到，你肯講咧。其實咧個問題喺邊咧？我舉一啲 corporate 少少例子，我舉一啲 application 例子，一啲公司，佢哋而家好多時咧就係話，我要做個系統出嚟啊！我想做個 MVP 啊，做半年，搞完半年先出街，跟住咧而家係點啊？都未出街嘛，係咪 ？Exactly， 最後會點啊？哎呀，時代唔同咗啦，唉唔做啦，個月。而家點啊？而家點做？我同啲 partner 點做？嚇？講系統，下個禮拜唔係啊，聽日唔係啊。而家你同我講，我而家即時出俾你啊！而家即時同你做個系統啊，我就會幫你做一個系統出嚟。而家即時做一個屬於你嘅品牌兼且團隊嘅系統。我就呢啲菜先，其實可能做唔到跟住。我哋講笑講。嗱，我自己咧以前咧做個人品牌咧，咁啊我照自己做翻個 website 啊咁樣啦。跟住就要做開 domain 啊！呢個都可以講，我以前成日教嘅就係咧做一啲personal branding 咧，其實咧你最好註冊咗自己 domain，自己有自己個名，就揾下會唔會譬如我而家 Canny Tan 我叫做 OK， 咁啊我會註冊翻個 tancanny.com 啊咁樣啦，咁啊喺 SEO 啊嗰啲會幫到手啦。咁如果講 marketing 啦，即係因為其實我專長 marketing， 我想講 marketing 出身，我唔係 AI 出身，但係我喺 Warwick 嘅時候咧，20年前咧已經讀 AI 㗎啦。嗰陣時我讀 IT， 嗰陣時已經有 AI 㗎啦。咁啊悶少少，俾我用2分鐘時間講緊其實 AI 個過程。20幾年前都有 AI， 點解而家先興？以前係唔足夠嘅算力去嚟處理到嘅嘢，冇咁嘅 bandwidth 去處理咁嘅嘢。但係而家啲 algorithm 其實用緊10年幾年之前嘅 paper 嘅 journal 嚟處理㗎咋。而家係一個時代配合嘅時代。OK。第二。以前 chatbot 好耐㗎啦，同喺 chatbot 好耐傾偈，點解而家先興啊？點解而家先興啊？有冇諗到？嚇？應該唔係牛頭唔搭馬嘴。以前都唔係完全牛頭搭馬嘴嘅，但係咩啊？核心咧就係我哋個溝通方式唔同咗啦。我哋開始習慣會用 message 傾偈。問一問大家10年前有仲大部分都用緊電話，多過 message 嘅 email。而家肯定唔係啦，係咪？電話聽係正常嘅喎，聽係唔正常嘅喎。唔係咯 ，ICQ 啊 message 個時間唔同，即係話我哋個狀態、人類個溝通模式、生活模式唔同咗，所以先配合到而家嘅 AI 啫，所以先會俾 AI 出嚟詐騙啫，係咪？先因為我哋習慣咗以為佢人啊嘛，10年前你話同佢出嚟傾嘅話佢係人，你傻㗎，係咪？唔係喎，佢係人又似人又似 AI， 先會成就到而家啊！好多睇得住都係咁，所以咧係轉變得好快嘅，但係人係好善忘㗎。你以為你而家生活方式係咁樣咩？用 WhatsApp 傾偈正常啦，係習慣咩？但係其實你諗下，我哋幾年前轉化自己，已經唔記得咗以前係點樣溝通㗎，係真係好善忘嘅。咁呢個咧，我哋係要有少少初心咧，我哋嘅智慧先會提升嘅。講起智慧咧，頭先啱啱有都傾緊啦，講緊智慧問題。我都要講嘅呢個信息，我成日都要帶出嚟嘅。而家 AI 咧係會有無盡嘅知識。Anytime 都係 asset， 我哋唔需要再學知識啦。我成日講，我講拖做乜鬼嘢啫？你 Google 啦，你先問 AI 啦，係咪？仲喺度單向聽佢講。如果嗰個人唔係喺度 demo， 唔係 interactive， 唔好傾偈啦，唔使講拖啦。但係咧，當我哋好容易咁樣去 access 個知識嘅時間咧，其實我哋並不是提升任何嘢，我哋嘅腦部會退化嘅。OK， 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需要沉澱而提升我哋嘅智慧嘅。咩意思咧？大家如果即係可能有啲人係宗教上，有啲唔係宗教上啦。我冇宗教上嚟講，我冇神論。
但係即係大家都聽過，可能佛祖喺菩提樹下7天咁樣，就已經可能頓悟，學到好多嘢，沉澱，大家都聽過啦。我要沉澱，其實我冇吸取任何嘢嘅啫，我就會提升㗎啦，自然。點解咁神奇？我冇吸取任何嘢，我都提升得到嘅。大家可以反下先嘅問題，因為 AI 睇得我叫做嘢先，我繼續講，好唔好啊？因為咧，如果唔係我唔夠時間㗎啦。咁我頭先啱啱講啦，OK， 做緊個 system 啦，係咪？咁啊，我哋又頭先啱啱話要做個系統啊嘛。咁啊，不如我哋又叫 AI 做個系統出嚟啦。咁啊，阿希米啊，我想問咧，你想你一個咩顏色係代表到你？紅色啊，你中意？係咪？中意橙色，中意紅色。好啊，非常之好啊！你頭先有樣嘢未 show 俾大家睇喎，原來佢好快咧已經幫我咧執咗咧頭先咧中文版本俾你啦。係啊，唔好意思啊 ，miss 咗佢做嘢添，即係都要即係 appreciate 下佢。不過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 before 講呢樣之前，我要 appreciate 佢咧，大家唔好咁 appreciate 佢。真嘅喎，我唔係講笑啊！嗱，呢個都值錢嘅，呢個值5蚊嘅題目。我哋咧太有禮貌對佢咧。佢係會懶嘅。你要惡啲對佢咧，佢先會勤力啲嘅。同大部分嘅員工都好似嘅，實效。OK， 真嘅。點解咧？我唔係吹水嘅喎，因為你惡啲對佢咧，因為全世界大部分人都係好有禮貌咁對佢嘅。佢係一個演算法嚟㗎嘛。大部分人對我習慣嘅嘢，其實我唔會特別改變㗎，我唔會特別處理㗎。無端有個人咁惡咁對我咧，咁我就知道我要勤力啲啊，或者我做唔為止啊，真㗎。但係當全世界大部分人都惡咁嘅時候，呢樣嘢冇效㗎啦。到其時你再揾翻我問我究竟點樣處理 ，OK？ 真嘅，我唔係講笑嘅。你哋翻去試下啦，你哋翻去試下惡啲咁樣啦，鬧佢啊，即係都唔好講粗口，鬧佢係啦，勤力啲，做好少少，認真啲，處理得好少少，佢就真係會認真啲。Thinking model 就係咁樣㗎啦 ，Thinking model 就係你認真啲、細緻啲諗，佢就會帶。嗱，好簡單一個例子，你如果同個 ChatGPT 講，你同佢講話，你 thinking 多啲、諗多少少、想多少少，其實佢就跌咗個 thinking model。你唔叫佢，梗係平啲啦。我老細係即係 OpenAI 問咧，咁啊，梗係平啲搞掂你啦，正常嘅 make sense 係咪 ？OK， 好，繼續嚟。咁啊睇到啦，有呢個需要喎，即係7個人有啲健康陰影，或者啲心理學啊、AI 啊、大健康時代嘅機遇，佢幫我做埋 research 添喎，從生活到生活，哇生存到生活添喎，哇太厲害啦！呢個都係我近期做得比較聰明咗啊！佢呢期真㗎，個月都唔同㗎，我每次 presentation 佢都唔同咗啊，係啊，今個月又聰明咗啦，咁啊，所以睇下邊個競賽得好啲咯。OK， 即係 AI 如何讓治療更親近啦，唔再冰冷啦，可信可觸及，非常之好啊！好靚啊我，280蚊一個月，貴啲。頭先Google 平啲，但係又係即係我又好安全咁走出去嘅，7天免費，7天免費登記，入 credit card 7天免費。自己登記完就即刻取消佢啦，佢出嚟自己會停㗎啦嘛，係咪先？就係呢啲唔使我教啊，大家會醒目㗎嘛。咁啊，7天免費，儲埋先，唔好咁快用佢字，儲埋。有堆 PowerPoint 要做，一次過叫佢做晒，7日裏邊 ，OK。佢除咗做 PowerPoint，仲有好多功能嘅。咁一陣間我都唔知有冇機會示範。咁啊跟住啦就即係話成個路程都講埋，好靚我都覺得好靚，做得好。咁做 system 啊，得翻20分鐘，咪得10幾分鐘。唉，咁啱啱啦，頭先啦都講咗啦，有一啲嘅內容喺裏邊啦，核心為主題啦呢啲都健康教練啦，非常之好啦。唔好理啦，抌晒俾 AI 先啊，時間冇多啊。要紅色啊嘛，係嘛 ，Harry？ 好。我叫開頭叫佢做下嘢先，桃紅色啊，棗紅色好 sweet。好，幫我做一個棗紅色嘅 website。
係用以下呢個 content，我要中文版先。等佢做下嘢嘅時候咧，佢要啲時間嚇，咁我哋又去睇下啦嚇，頭先有啲咩又做咗出嚟啦。OK， 呢度咧要送俾一啲嘅家長。OK， 呢度有幾多家長？好嗱，呢個咧家長咧會好開心嘅，對住我之後，因為咧大家都有小朋友幫佢哋温書係咪？咁啊，成日都要同佢哋睇佢哋啲嘢，跟住會有時出下題目啊，問下佢哋係咪？咁啊，自己又好辛苦，自己讀埋係咪？讀晒呢個寫啦，好辛苦。唔使㗎啦，左手交右手。假設我咧就而家教個小朋友大健康 AI 嘅嘢，我唔想再 public information 俾佢啦，教小朋友呢啲嘢。咁啊佢會幫我組織啦，但係我想考佢喎，我想考佢點樣做咧？其實我可以有 quiz， 我可以佢咧個 AI 咧會幫我咧處理到啲問題出嚟㗎。咁處理到啲問題咧，其實咧仲可以點啊？分咧唔同嘅 level。第一轉小朋友嘅題目咧，可能咧我拋售去俾容易啲佢睇下識唔識先啦 ，OK？ 或者有樣嘢一影相我知佢媽咪嚟㗎，或者爹哋，通常有啲情況，即刻引定晒。咁啊跟住啦，喂幾多條題目又知喎，喂啲題目深淺度又咁，又處理得到喎。咁啊唔好理啦，咁啊等佢做下嘢先啦嚇。咁啊我哋又睇下另外一件事啦。頭先啱啱做咧，喂做完啦 ，sorry 太快啦佢。我都講唔切，我諗住俾多少時間佢，但係佢又聰明咗。喂，佢做完一個 heavy， 哇，好誇張啊！呢個跨界整合者，喂，真係組唔識喎，組唔識喎，出咗嚟喎，睇下先，睇下佢勤唔勤力先，我成日都會 challenge 佢。咁咦？已經有埋查看解決方案咯喎，關於 heavy 咯喎，睇下佢有冇做嘢先。咦冇啊，唔夠勤力。但係下邊嗰幾版都做咗咯喎，咪做真係做晒入邊喎。將心理剩埋個 tagline 俾佢，將心理健康同埋身心療愈從抽象嘅概念變成可被理解、可被執行、可被權衡、可持續嘅生活體驗。中唔中意啊 ？OK 啊我，唔係我做嘅。佢呢條玩完啦，係咪？冇錯，呢個聽諗3日，食咗30包煙。OK， 心理韌性同埋行為改變啊！AI 健康啊，喂都做到好多嘢喎，已經好多嘢做咗出嚟喎，3大核心服務。但係喺我哋講咧，我覺得唔夠，我覺得佢渣出啲嘢，因為以我認識嘅佢咧，唔止出咁少嘅。因為佢呢啲全部都睇唔到、傾唔到嘅，唔得啊！我覺得唔夠，我要鬧一鬧其實。鬧一鬧其實唔得，唔夠長。好，咁我哋試下鬧一鬧佢。但係鬧佢之前，我都要 feed 啲嘢俾佢嘅。頭先啱啱我哋做咗張相㗎嘛，咁咁靚仔冇理由唔好嘥咗佢啦。頭先大家我睇翻張相先，係咪？做咗件。唔好嘥，咁頭先仲有一張相喎，呢張相我覺得已經觀唔得，佢擺呢張相上去嗰陣。好，頭先我哋做咗啲咩做？因為我哋仲做咗首歌添喎，我哋又擺埋首歌落去。用住先啦，雖然都唔係100分，但係都要叫做有首主題歌啦，用住女聲先啦。好嘛，我哋叫咁嘢我真係試用版嚟㗎，我話大家㗎。download anyway 或者 upgrade 啊。我冇俾錢㗎，可以用50個 credit， 但係唔知用到幾耐，試下今晚翻去，係啦。好，我哋又 download 下啦，跟住咧最煩咧、最花時間咧係即係我而家即係我要 upload 啲嘢、download 啲嘢俾佢。咁呢個先係最花時間。但係咧同我揾翻相應嘅相啦，原來揾到咯喎，我又同埋咧，我想同大家講，我其實咁樣賣咗好多㗎。平時我做嘢點做咧？我係有3個幫其實。一個就做嘢，一個就望住。點解咧？因為咧，正如我講，你唔睇住佢，佢會唔做嘢。佢會 stop 㗎。
咁你要望住佢，哦，你停咗，你繼續做啦。你停咗下，你又繼續做啦。係需要咁做。而家我得一個望，所以咧其實又慢咗啲嘅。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希望大家體諒一下，體諒一下，體諒一下。咁啊啱頭先又講緊啦，嗰張相啦，哇！呢張相我真係好中意，我個人真係好中意。你都中意啊？太好啦！咁每次咧又唔好叫做太多嘢，如果唔係會發脾氣嘅。咁樣咧，我哋就叫佢啦。佢唔會嘅。呢樣嘢咧又講，等我叫咗做先第一個。可唔可以幫我將呢張相放喺首頁，同埋你頭先好多嘢冇做到，包括內容支柱啊、服務項目啊、聯絡 Harry 啊，同埋關於 Harry 都未做。咁你而家做埋？叫佢做快啲。做完為止。3分鐘。唔係冇收工。係3分鐘。OK， 係呢度就係咁樣做住為止，唔該。你知道交俾我，唔好做一半跟住叫我睇嘅。最緊係 remanagement 啊嘛，最叻係嘛？做得一半跟住就俾翻老細，老細點啊？點睇啊？有咩意見啊？我哋就又會知我做㗎，你跟住下半部啊，係咪先？我哋唔會咁做。咁頭先有人講話即係鬧佢啦，但係咧，大家有冇留意一樣嘢？同 AI 溝通咧，佢永遠都唔會答你唔知道。有冇試過有人問 AI 跟住佢話俾你唔知㗎？講出口佢重複啫，唔好意思啊，下次唔會啊咁樣啫，係咪？我會做得更加好嘅，永遠都係咁嘅，好鼓勵性嘅。OK， 佢係不重複啫，最多佢唔知嘅。點解咧？因為佢冇理解㗎嘛，佢唔知你發生咩事，冇同理心㗎嘛，所以佢係唔會知道發生咩事嘅，所以佢唔會答唔知道。同樣地，所有嘅系統將圖、將video、將嘢，佢都係唔會唔知道，因為大家要知道佢嘅 mechanism 係發生啲咩嘅。咁而家佢又做緊啦。咁頭先話啱啱係對一啲媽咪啦，係有一啲嘅牽制去俾翻大家。咁我哋又睇下佢做完啦。其實因為測試其實算唔係好多嘅。咁考一考大家。希望第時咧有啲新嘅團隊加入咧，佢哋咧如果咧你唔熟嘅 product 咧，你擺晒落去，跟住咧就叫做呢個 test。即刻就知道啦。第一個 AI 同 Helping Man， 跟住即刻答，唔需要自己做題目啦，你哋抌晒落去，跟住就俾個小朋友㗎啦。跟住如果佢話唔識答，你咁謙生，咁跟住答錯啊 ，sorry 喎，呢個先啱喎。下一條，錯，我冇睇嘅，我呢咁答咋 ？OK， 希望我撞，哇，好難喎，3條答錯，同50機率一樣喎呢個，即係。3條答錯同3條答啱嘅，終於答啱啦 ，make sense 係咪？係咪幫到手啊？家長們，記住，你哋只要將你哋需要嘅嘢擺落去，跟住咧佢就可以幫你哋成為一個 test， 深淺難度長遠嗰啲全部都可以做到。好。點樣 website？ 而家咪呢個係 website 嚟嘅咯，但係個問題係咩啫？我未 deploy 啫嘛。咩叫 deploy 喺嗰個嗱？佢又做完喎，啱啱你講喺 website， 我哋繼續講。佢頭先擺唔到相，因為咧佢要我擺翻相應嘅 location 將翻相上去。咁但係咧我要撳多2分鐘嘅時候，我唔想嘥呢2分鐘同大家講，所以我唔擺上去啦，因為係要擺翻佢相應嘅 location 嘅。咁但係佢會知道係呢張相，就會變咗條先張相上去。咁但係其實你啱話，其實呢個已經係個Google 裏邊嘅一個 web 嚟㗎啦，咁我哋係已經可以 deploy 落個 domain 度㗎啦。其實只要我有個 domain，我就將成個嘢擺落去就 deploy 咗啦，就已經上咗街㗎，出咗街㗎，我已經做完㗎啦。你個 website 就出咗街㗎，你要整多個 Harry.com 咁樣就出咗嚟㗎啦。咁頭先啱啱都講啦，我叫勤力啲啦，咁睇下佢有冇真係勤力到啦。呢個都係難嘅，但係佢已經整合咗少少嘢嘅。我見到，因為咧其實佢都會講翻咧佢做咗啲咩出嚟嘅。好，我哋睇睇。只要咧你哋喺依度咧頭先嗰個睇翻咧，就會見得到咧頭先佢做咗啲咩嘅。
佢就話資料啦，即係相片整合咗落去啦，內容擴展咗啦，包括品牌啦，新增咗關於Harry，原來佢擺咗呢度，你大概睇唔到喎。嗱，唔好理佢啦。嗱，呢個就係點解我話90分同100分嘅分別。而家我哋仲係做咗9分，其實要叫佢再做先得嘅。咁我哋試下之後再叫佢再做啦。咁其實我得翻幾分鐘時間咧，我要快啲講埋咧片，同埋咧講埋有啲咩 application。呢個唔係淨係做 website 㗎。Even 咧，我舉個例，團隊好多人係咪？原來咧，我哋成日要處理一啲想同你 say hello 嘅一個系統嘅，想成日揾你嘅。咁咧，我做一個好簡單嘅系統，就係話咧，佢咧只要咧填翻啲嘢咧，你咧就要即刻揾翻佢啦。例如，有冇啲咩系統你成日會需要㗎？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即係即係 IT 系統幫到你哋團隊嘅聯繫嘅。book 時間 ，OK good book 時間好啊，就咁決定啦 book 阿 Harry 個時間。而家幫我喺裏邊加一個系統，係 book 阿 Harry 個時間嘅。大鑊啦，唔 launch 得啊！好，細緻啲研究，真係做，認真處理，做到成個流程係順暢為止。好，咁好得翻幾分鐘就講下啲片啊。OK， 好，咁片啊呢個就一個我播條片俾大家睇下先啦。And startups push forward non-stop. But in this age, we must learn how AI assists us to do more with less. Change your working life now. Our AI course focuses on real practice and AI management. Stoa Group AI Executive Course, your best choice for the future. 呢個係我半年前做嘅全 AI gen 出嚟嘅片，係冇勁。但係咧，我想講好雜。半年前真係好雜。跟住大家睇嘅片已經唔同晒。我琴日去金沙，即係因為金沙都即係我哋大客戶都 sponsor 我哋好多嘢。咁我就咧好快咁樣咧，琴日咧就做咗條片啦，去俾金沙嘅。咁因為我就過澳門啊嘛，咁我就影咗相啦。OK 好。咁我就過去嘅時候啦，就忽發奇想啦，咁就整下片啦，諗住。我為咗 make sure 佢哋知道我朝頭早整咧，我想着翻同一條衫，所以認翻自己嘅。我想同大家講咧，我用相做出嚟嘅。我係大家見到我上車落車，我 make sure 我特登做錯嘅，因為咧等佢知道喺嗰個發生嘅嘢係咪？如果唔係講，以為我揸個輕喺度跟住佢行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我係做咗幾張相咧嚟去做成件事嘅，就係咩意思咧？咩概念咧？就係咧，其實我係用呢幾張相做嘅。就做到頭先條片出嚟，係今時今日做緊嘅嘢。所以咧，我而家開始同我啲 photo 咧，同我啲 camman 講咧，就話嗱咁樣，你哋咧就專注做影相。真嘅，影相 photo 個 sense 咧係重要過片嘅，但係片係要有另外一種 sense， 導演嘅 sense。你要做導演而唔係做 camman。
嗱，有乜同行啊？即係定知我講緊啲咩啦？係啦 ，exactly 一個電影語言。咩概念咧？即係話其實我哋最值錢就係我哋可以 justify 到件事，而知道佢啱咩錯，點去處理，點樣糾正，點樣去講得到件事出嚟，呢個係好緊要嘅。所以咧，大家如果有影相，我相信有岌頭啊，有影相經驗啊，知道我講緊啲咩。喂，你真係要識得嗰個鏡頭啊！分鏡啊，點樣去處理件事啊，先可以話到俾 AI 聽做㗎。呢個係我即係尋日嘅事，但係我覺得廣告嗰啲更加 amazing 嗰啲，其實已經好簡單做得到嘅。所以即係因為我做廣告出身啦，咁所以咧我之前喺 4A 度做啦，亦都體驗得到咧20年前咧，我哋喺 TV 拍嘢跟書係點啊？哇，好緊張每一個鏡頭 miss 咗之後翻到時是但啦，拍咗先啦，我 AI 搞掂㗎啦，後期有啦，舒服好多。OK。完全係兩個世界嚟㗎，呢樣嘢係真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包括埋咧頭先咧，我想同大家帶出嘅係咩咧？呢個 website 咧都係我早期即係6、7年前用 Template， 我覺得已經好快，我覺得自己用 Template 做 website，用 HTML 自己做，因為要 SEO 啊嘛。跟住我用咗2日時間去做，我覺得自己話好勁啊！但係而家我頭先整個 website 5分鐘、10分鐘頭先10分鐘時間，我就覺得自己好渣啊！所以咧。我哋都要處理，但係好多嘢係未處理100分啊嘛。其實做 marketing 咧，我哋好多時咧，特別係 web development 啊啲嘢，我哋係需要有啲嘢叫精髓咧，先可以做得到喺 SEO 做得好。有啲 IT 嘅朋友一定明我講咩，但係咧呢個係一個2個鐘嘅課程啦。咁所以我哋就唔講太多啦。我哋又睇下頭先 AI 係咪真係可以做到我哋個 system 為止啦。咁而家我幫你裏邊咧加個系統啦，我哋睇一睇啦。咁有預約系統喎，我哋睇下係咪真係做到先啦。咦？點解又做唔到嘅？好曳喎，真係今日。平時好乖嘅，琴日咧前嗰幾日咧，我做一個系統咧，又做得好快咧，跟住咧佢又做完俾我㗎啦。咁我而家睇下佢係咪真係咁曳啊？好，唔好理啦。咁由於我啲時間都有限啦，咁我講埋最後一樣嘢啦。咁咧有一個都係譬如我舉個例，呢樣嘢咧就係我最想講嘅。我做一個系統咧，譬如我啱啱做咗性格學系統，用 AI 做嘅。咁以前咧係要用一個大家有聽過 MBTI 係咪？可能你要做100幾條題目，你先可以知道你係成個 MBTI 啲咩嘅先準嘅。但係而家咧其實唔需要㗎啦。點解咧？我而家做咗個系統咧，就係用35條嘅題目咧，就已經咧可以咧做晒咧9型人格 MBTI、DISC 啦、Big Five 啦，4樣嘢做晒。點做咧？嗱，我唔敢喺啲大師面前班門弄斧啊，但係我純粹講 AI 點樣做。我哋咧就會做20條題目先，做完20條題目咧，即時去分析佢20條題目，從而 generate 另外嗰15條出嚟。嗱，呢個係一個